I'm the kid next door with my music up loud. I'm the fish you never really look at in the crowd. You can judge me with the jewelry, write me off, but just hope that our paths don't cross. You party every night， 俗世眼中的運勢，難承受豔麗，次次跳錯與月桂。You're spending all our love， 直至見到上牙，沿途動盪，最後找出心中那路軌。In the teenage wasteland， In the teenage wasteland， Hello， 大家好，我係出名公司啊。似邊個咧？係有少少似我咧，但係唔係諗住特登話自己嘅。其實嗰陣時咧，我其實每一幅畫我都會係反映自己嘅有啲情緒或者內心。咁嗰陣時咁啱係有少少，即係好似小朋友扭計啊，有啲唔忿氣啦，有啲唔開心啦，有啲嬲咁樣。咁就想用一幅畫去表達出嚟咯。咁但係我唔想畫自己個樣嘅，但係我係冇 model， 咁我影一張自己個樣，諗住即係有啲陰影嘅reference 咁樣去跟住啦。我盡量就畫得唔似自己三尖八角咁樣啦。點知咧就越畫越似自己，咁所以咧最尾咧好多人都話係似我，但係咧仲多人話似我，我都唔知點解嘅。咁所以呢張畫係即係代表當刻嘅一個情緒咁樣咯，同埋係用咗有幾耐畫，因為好大張，同埋好多時咧都唔滿意啊，會繼續再加咁，但係最尾就做咗一張咁大張，第一次畫咁大張就係啦，未改名嘅，叫佢做咩名啊？呢一張咧其實係點講咧？我嗰陣時咧就諗住要畫一個好黑嘅女仔，咁啲羽毛咧係代表點講咧？即係一個好黑嘅女仔，但係佢個內心係即係點講？有天使同佢一齊嘅。咁所以咧，佢啲頭髮咧其實咧係會變成羽毛嘅。咁因為我又唔想咁普通畫對翼俾佢，或者係代表話側邊畫個天使即係太過明顯啊成件事。咁所以就喺頭髮嗰度着手。我特登好中意玩頭髮同玩眼啦，同埋我特登玩啲 colour 嗰啲嘅contrast 啦。咁所以咧全部都係好對比好大，同埋我特登係玩好大膽咁樣亂咁劈啲顏色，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即係咩叫靚咧咁樣。我特登所畫嘅人咧都唔係要特登畫啲好 perfect 好靚嘅人，我全部都係畫好似有啲性格咁。咁我就中意佢咁黑，同埋佢有一種人哋話好似拿丁亞，記唔記得拿丁亞？如果大家有睇卡通片嘅話，冒險少女拿丁亞，所以叫佢拿丁亞。咁呢張咧係話説有一日咧我工人咧就話佢見到有一幅，即係佢睇一幅圖畫啦，咁佢就見到我見到我咧就着住紅色嘅婚紗，就待嫁嘅心情，咁好靚，見到我話好靚喎咁樣，跟住我話咁開心啊，我嫁啦咩咁，但係我就捉住呢一個圖畫，即係喺我度嘅背景有個意象有個印象喺度啦，咁我就畫咗一幅出嚟，但係當然唔想畫自己樣嘅，但係所有嘅嘢咧都係代表緊我自己本身有個期待喺度咯。咁一個新娘待嫁嘅新娘。咁咧呢幅咧就係我特登玩藍色同埋黑白啦，唔想太多顏色。咁因為咧呢張你會見到我想畫頭髮咧肉啦，然之後最尾咧係變成花瓣咁散出去。即係其實咧，我覺得人咧係有好多靚嘅地方，甚至乎頭髮你嘅喐動，即係特別女性，我中意話女性咧係好多身體好多位置咧，其實都係被做係好靚嘅。咁我就中意逐 part 畫咯。咁今次佢特登玩頭髮，甚至乎咧靚到咧微風吹起咧個感覺係好似花咁樣，所以就用花瓣嚟代表嗰種嘅感覺咁樣。咁所以就有呢個女仔出現咗啦。咁我都未有名俾佢嘅，但係我好似頭先咁講啦，我每個人咧我都唔中意畫啲性格俾佢咯。咁所以我相信喺俗世眼中咧，佢唔係一個好靚嘅女仔。咁但係喺我眼中，我覺得呢個女仔好靚，咁就畫咗佢。咁
咁呢幅又係啦，呢幅咧我諗我所有嘅主題咧都係想畫一種標題喺度，但係呢種標題咧唔係人哋成日覺得要去變嗰種嘅標題，因為而家可能俗世會覺得咁樣先係靚，咁樣先係靚，或者見到呢個靚，我想變到係咁，咁就可能做好多額外嘅唔同嘅嘢打扮自己。咁但係呢個女仔咧，其實佢又係比較性格嘅樣啦，即係佢面啊、面型啊，未必係個個女仔夢寐以求嘅樣，或者有個嘴啊、所有嘢啊。咁呢個女仔咧，點解主要係佢隻眼有嗰三個人喺度？呢個三個人喺我嘅生命咧，代表上帝咯。咁因為只有我哋咧將即係我哋嘅人生入邊，我哋眼入邊有上帝咧，就會有一種真係個靚出咗嚟。而呢種靚咧係會令到一個女仔一個人啦係有自信，咁所以你見到有自信到咧係所有嘢都係發光有顏色，即係我特登畫佢頭髮咁樣，唔係佢話佢染髮，係佢我覺得靚到咧佢連頭髮咧都會有個好 colourful 嘅顏色出咗嚟咁樣，就代表一個標誌。但係最緊要呢個咯，係一定要我哋嘅眼係有上帝喺度咁樣。呢個咧我記得就係最早畫嘅，有一次係我好唔開心，咁我一路都解決唔到自己一啲嘅問題，咁最後我就有一個好大嘅感動，有個好大嘅衝擊。我知道嚟緊咧，我問題係會冇嘅，同埋我知道我會好開心，所以咧我就要為咗呢個開心而流淚，而呢個女咧係開心嘅女，咁所以咧佢係笑住咁流下淚，係一個好即係覺得終於等到嗰種感覺。咁其實係一個預表嚟嘅，即係其實嗰陣時我仲係一個唔開心嘅狀態，但係我就要將呢個預表，我嚟緊咧就係會有呢個嘅開心喺度，同埋係會開心到喊嘅。咁所以就一個笑住嘅流淚咯，係你見到咧好似好多感觸啊，好多回憶咁樣。雖然個樣咧唔係畫緊自己，但係都係反映緊自己咯。但係好多人話佢似關之琳，我唔小心畫咗佢似關之琳，咁所以唔知關之琳有冇興趣買翻？就係咁啦。跟住呢張咧就比較特別啲，就唔係因為自己畫自己嘅，呢個係我特登畫我妹嘅，因為我妹咧係一個好有性格同埋好有型嘅女仔，唔係好神秘嘅，所以咧除咗隻眼咧，其他咧都係會好似冚住晒嘅，同埋咧我妹成日唔同髮型啦，我自己就中意幫佢設計咗個髮型咧係遮眼一啲嘅，因為佢好似好多嘢俾人見到，但係又好似好神秘咁，咁所以就會有好多嘅叮叮等等喺隻眼度喎，好似講緊啲故仔，但係咧話俾你聽，其實佢好神秘嘅，你想知佢咧，你行埋啲去睇啦咁樣，咁我就好似畫緊阿妹妹個性格出嚟咁樣，就係咁啦，呢個鍾舒淇。跟住咧呢張咧其實好搞笑，因為咧有一次影雜誌咧，咁佢哋就要求話，不如你張文你即刻畫一張畫，即係俾我哋雜誌朋友啦咁樣。咁通常咧即興咧佢都冇點俾時間我哋，咁所以我嗰陣時咧就好大壓力，又係玩啲即興畫，我驚我阻好多時間喎，一係就畫，一係就即係我一要畫就畫好佢啦，一係就唔好畫啦咁所以咧我就選擇咗 quick sketch 啦，咁我用咗15分鐘。好快就掃咗一個人樣出嚟，因為佢個題目咧就同我講，想問你可唔可以畫一個你心目中嘅白馬王子出嚟啊咁我就畫啦，因為我自細睇漫畫大咧，咁變咗咧我成日覺得啲白馬王子咧都係有啲筆記啊，即係遮下眼啊，然之後有種少少嘅冷漠，但係其實咧入邊咧係溫暖嗰種嘅，咁我就畫咗呢個樣出嚟。咁眼神都比較有啲憂鬱嘅，咁但係好多人睇到之後咧，話佢似王傑嘅，跟住咧有啲就話點解咁似阿 Ken 嘅咁樣，有啲咧又話點解咁似 Steven 嘅咁，但係我就唔係特登話任何人嘅，我純粹我每次畫人咧都係好中意諗到嗰個人係點樣就畫出嚟咯，最尾似邊個反而係俾自己一個 surprise 或者俾人哋一個 surprise 咁咯，所以就呢個15分鐘嘅 quick sketch，耶！